迎收睇地鐵特約之順風順水第40集。師傅，今集會帶我哋去邊度呢？大埔啦。大埔有咩咁特別啊？大埔就梗係好玩啦，有林村許願樹啦、香港鐵路博物館啦，仲有好多好嘢食添。如果女仔想有好嘅姻緣咧，就一定要嚟大埔啦，因為大埔位於北區。今年北區行緊咩運啊？師傅，我知呢個係財運。財運就梗係錯啦！之前咪同你哋講過咯，今年北區行緊桃花運啊嘛，多啲去分分鐘有意外收穫添啊！咁仲講，即刻出發！嗱，第一個景點咧，先帶你兩個去林村許願樹。呢棵有咩咁特別啊？其實林村許願樹咧係棵大榕樹嚟嘅，被當地村民視為神靈。之後咧，個人都將佢自己個名啦、出生年月日同埋願望寫喺個寶碟上面。之後咧就作個橙，然之後咧拋上去許願。如果個橙咧唔跌落嚟，就代表願望成真㗎啦。我知啦，一早已經準備好啦。哇，咁快！今集請咗個嘉賓 Phoenix 呢個食家，咁你今集帶我哋食啲咩好嘢啊？係啦，我哋就嚟到大埔區呢個群記清湯腩啦。相傳咧有啲牛坑腩咧，同埋呢個油渣麵都非常之好得㗎。好，咁啊事不宜遲啦。好啦，先飲個湯先。好好食啊！好濃啊，好正。試下呢一個先。呢個咧有陣膠膠地嘅味，佢應該係用係啦，應該係用牛骨嚟。我覺得好食，我哋覺得。細嘅呢個應該。試啖麵先。呢個油渣麵同出面嗰啲唔同，係冇咁油，但係咧個味道咧係恰到咁處。你嗰個咧試下你個牛先。嗰個河粉咧，即係吸晒嗰啲牛坑腩嗰啲汁嗰啲味咧，好好食喎。同埋啲膏啦，同埋啲肉咧。係好似5分腸咁，都幾好食。係一唔得好似同喺度。我係 Mika，趁師傅唔喺度，我帶你食大埔最出名嘅豆腐花。真係咁好食，連落雨都要嚟？係啊，我哋事不宜遲已經到咗啦，呢一度就係啦，阿婆豆腐花。咦，師傅你喺度飲啊？咁咪直接飲你哋啦，頭文 NG。呢個糖 OK 喎，落太多都唔會講好甜。我反而好心涼啊！食咗落去之後，試下啲薑汁啊，啲薑汁都 OK。哇，好多咁多啊 ！OK。點啊？其實我本身咧就唔係好中意食豆腐花，但我覺得呢度咧都唔同一般嘅豆腐花咯。係咪辣啲咧？係啊，同埋我覺得佢啲薑汁咧好有好濃嘅薑味嘅，但係又唔會好甜喎。講得啱。點解唔開車嘅？呢個假嘅喎，你唔係唔知啊嘛？100年前嘅喎，呢度博物館嚟嘅啫喎。唉，早啲講啊嘛，好焗啊，真係。我請你哋搭頭等好唔好啊？嚟到呢度已經到我哋節目嘅尾聲啦。喂 ，Mika 醒啦，冇嘢嘛？師
師傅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唔知做緊乜嘢啊。唔緊要，我哋送你我翻。哋拍完啦，翻屋企啦。多謝各位。